Hello，各位好，又係我中原地產不假3分享嘅 Gaby。咁今日嚟到日麗園呢度咧，就係想介紹一個咧內置樓梯嘅複式單位。咁售面積咧就係2347尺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即刻去邊睇睇。今日帶大家睇一個34區名校網，只需要6至7分鐘就能夠到達港鐵站土瓜灣嘅一個樓盤，叫做日麗園。日麗園咧以低密度同埋大單位見稱嘅。咁一梯兩房。我哋今日睇嘅咧就係一個頂層一個複式嘅單位，而呢個屋苑咧就只有42個單位嘅啫，屬於一個比較低伙數嘅一個低密度豪宅。而我哋眼見嘅呢啲裝修咧，業主係用咗500萬去做，大約用咗6個月咧就完成咗呢個裝修啦。咁樓下嘅部分咧，業主又做咗2間大房啦，而房亦都係緊接住咧連接住一個嘅大露戶台嘅。而樓上嘅部分咧，業主又則做咗3間嘅套房，所以話就算5代同堂都冇問題啊！成個 family 可以住埋一齊。咁啊，業主除咗佢個財力勁之外咧，其實佢家庭成員亦都係比較多嘅。咁啊，去翻呢間大房可以睇得到咧，其實佢個景觀係非常之開揚嘅。除咗見到一個綠油油嘅山坡啦，一個公園之外咧，其實亦都望翻咧半山1號嗰邊啊、浩田啊，景觀嚟講咧都係綠油油一片，好舒服嘅。從呢間房望出咧，對面呢一個咧就係半山1號啦。咁啊，望翻佢嘅內園景啦、泳池景啦，同埋對住7間嘅 house。坦白講啦，喺何文田有複式嘅單位咧，其實都唔多，所以呢類型嘅單位咧真係非常之罕有。唔知眼利嘅觀眾有冇留意到咧？每一間嘅房間咧，其實都會連接住一個露台或者工作平台嘅。呢類型嘅單位其實真係比較特別。咁睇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都俾個 like 我啦，繼續支持我。另外，如果有啲朋友佢係依家喺市場上面揾緊啲3000萬至到4000萬嘅特色單位嘅話咧，咁可以聯絡我啊。咁我哋市場上面亦都有好多嘅特色單位嘅筍盤咧，可以分享俾大家嘅。咁如果你哋都想知道呢個單位係現時係放賣緊幾多錢嘅話咧，不妨喺留言區度打111啦。咁我會發一個價單俾你嘅。咁上到嚟上層咧，我哋就睇咗右手邊嘅套房先啦。業主呢間房咧係採用咗一個3邊落床嘅設計啦，另外左右兩邊擺咗一個小型嘅床頭櫃，咁亦都配置咗一個嘅衣帽間，可以擺一啲嘅名錶或者一啲名貴嘅飾物。咁洗手間咧亦都係有一個嘅光廁嘅。大家都睇到業主呢個嘅裝修咧係抌咗唔少嘅成本落去嘅。咁另外咧喺呢度咧。